今日咧，我哋又嚟到啟德區啦。咁啊，你會見到我身後咧，其實就係由會德豐發展嘅 Double Post。咁啊，其實啟德區咧有好多個唔同嘅屋苑啦。咁啊，究竟業主咧係因啲咩因素而去揀 Double Post 咧？咁啊，今日我哋會陪同業主由收樓去到驗樓，咁啊，同埋最後咧會有個業主嘅訪問。咁我哋一齊去睇啦。恭喜晒你喎！今日終於可以收樓咯，係咪等咗好耐咧？係啊，因為我記得簽臨約咧11月頭，咁到依家3月大概4個月啦。多謝你幫我哋驗樓啊！點解係會揀呢度咧，或者唔揀其他區份咧？因為咧啟德區咧，其實我好睇個抗壓力，因為我諗住長線持有咧，咁我覺得啟德區尤其是巴魯區啦，嗰個潛力係好大嘅，因為嚟緊佢會有個單軌列車啦，或者我哋而家都可以即係搭的士啦，即係我自己唔揸車嘅，咁佢嗰個中九龍幹線啦，或者其他其實好多小巴巴士咧都到咗周圍嘅。雖然而家鋪頭好多都未開，咁但係我如果當我中期持有啦，咁可能10年8年嘅話，我都係睇好呢一區嘅。咁我哋都覺得呢度有幾個優勢嘅。第一就係佢近啟德橋，因為好多車咧，我哋都要有機會行去兒童醫院嗰邊。咁如果呢度行咧，其實就講緊6分鐘至7分鐘嗰度。咁佢嗰度搭車都方便嘅。咁第二就係呢一邊啦，咁我哋揀內海啦，即係我哋又唔係話好怕好多醫院啊咁樣嘅。咁但係呢度咧就不是話佢對正啦，咁啊側邊咁樣都睇到好多觀塘海濱嗰邊嘅景色，咁都即係我哋都覺得係幾好嘅。咁就主要就即係綜合考慮之後就揀咗呢度咯。咁啊，其實一個單位入面咧，你最驚遇到啲咩問題咧？嗱，其實單位咧，我自己一個最驚咧，就一定係啲玻璃嘅問題。因為玻璃嘅話咧，我哋就啱啱新婚啦，咁啊想一齊即係盡快可以入住啦。咁如果你話玻璃咧要換幾個月嗰啲咧，即係有好大工程咧，咁對我哋嚟講就麻煩少少。係啊，咁我哋單位有冇呢個問題啊？單位咧其實就一件露台嘅玻璃咧係有少少焊屎嘅。咁啊睇下陣間咧，我哋可唔可以揾發展商咧幫你打磨下？咁如果打磨得到咧，就情願打磨下；如果打磨唔到咧，就有機會要換咧。一換玻璃咧，就可能要3個月至到半年。落咗執收表之後，佢哋可以之後咧先再換玻璃都得。咁你哋可以入咗貨之後先換都得嘅。咁啊，仲有冇啲其他嘅問題係有擔心咧？主要其實嗱，我覺得清潔嗰度唔大問題啦，因為發展商都會負責執收。會好驚有啲空鼓啊，或者會唔會漏水啊？因為始終有露台，大風落雨嗰啲咧，即係都驚滲到落嚟就麻煩咯。嗱，咁啊空鼓咧，啱啱其實成個單位咧，你會見到我哋都黐咗啲油漆啦。咁啊，其實啲油漆都係啲崩啊、花啊。咁但係個別有啲位置咧，其實係好明顯咧，係佢哋之前係敲凹過嘅。咁即係佢哋所以就成個單位咧就冇空心嘅問題。咁建議發展商咧喺下一次咧敲空鼓嘅時候咧，要小心留意呢啲位置啦。好明顯見到係一個孔咁樣敲凹咗嘅。咁啊，不過都要留意咧，佢個露台底咧，其實而家佢個去水位咧係有啲垃圾喺度，咁啊，所以可能要清一清佢先乾淨嘅。咁啊，嚟到去廁所嘅位置，啱啱我哋灑水灑咗好耐，咁我哋基本咧其實每一個單位咧灑水大約都要最少半個鐘左右咧，咁我哋先會俾翻你哋嘅。咁啊陣間咧，我哋印完個報告咧，我哋就會幫你一齊去交翻落去執收表嗰度。咁啊，其實佢哋執收咧，大約個流程咧就係我哋首先交咗個報告俾佢哋啦。咁啊，大約14至到21個工作天度咧，佢哋就會完成個執收。咁之後就交翻個單位俾你哋啦。咁到時你哋就要輕輕自己對一對翻啲問題有冇仲喺度啦。明白晒，好專業啊！你哋真係唔該晒你哋啊！好，多謝晒。好，咁咧其實我最緊張啦，都係我哋嘅評分究竟幾多咧？咁啊，呢個單位咧，其實我哋驗完啦，咁最後得出嘅分數咧，其實係93分。咁啊，主要佢失分嘅位置係啲清潔啦，你會見到啲露台嘅玻璃啊、窗門嘅玻璃啊，嗰啲清潔咧係非常之差嘅。咁啊，呢啲外牆嘅位置，佢可能要落吊船先可以做得到。咁啊，第二個比較嚴重嘅問題就係有個焗爐壞咗啦。咁啊，呢個係會扣分扣得比較嚴重啲，同埋有件櫃台石咧有好輕微嘅裂紋，咁有機會成件咧佢要換咗佢俾你㗎啦。咁啊，仲有最尾一樣嘢咧，就係嗰個油漆，佢之前敲嘅時候咧敲凹咗，咁呢啲都會係扣分位置。咁不過全部都係濕碎嘢，唔需要太過驚嘅。好啊，唔該晒你啊，康姐。我想問咧，即係你啱啱講吊船嘅意思咧，係咪要等佢幾個單位執收完，佢一次過先至去清理咁樣？嗱，咁啊呢度叫做貨尾盤啦，咁啊其實咧佢哋多數咧係會成棟一次過做嘅。咁啊呢啲清潔正常喺新年之前會做一次啦。咁啊應該佢
因為你呢個單位未賣出嗰陣時咧，所以佢哋就未做清潔，咁啊可能要等下一年嘅新年咧，佢前咧佢哋先會再做大清一次。係啦，咁啊要慢慢等下啦，因為佢哋多數咧吊船嘅安排就係咁樣嘅，先執咗漏水、欠接膠、外牆嘅嘢執晒先啦，磨晒玻璃啦，之後先再做清潔嘅。咁即係呢啲玻璃清潔唔單止膠紙啊，玻璃清潔都係。冇錯，佢會多數咧就一年做一次咯。但係我哋而家提出咗個問題，咁過咗執收期佢都會幫你處理。會嘅會嘅， Okay. 不過你預要等啲時間咯。明白明白，好。咁啊呢度咧一份咧就星星嘅字又自己 keep 起佢啦。咁啊啱啱星星嗰啲咧大約都同你高呼咗一次㗎啦。咁啊另外呢份就加翻落樓下，咁我哋一層加埋落去啦，好冇？唔該晒，好 ，thank you thank you。咁啊今日任務完成啦喎，我哋又驗咗樓啦，又收完樓啦。好，多謝晒你哋啊！今日真係唔該晒。記唔記得結尾多數係講啲咩咧？記得啦，記得要 flat check 啦。